Hello， 大家好，我係 Kingsley。嚟到澳洲嘅第5日，上一集就講到我哋喺 Boonie Island 住咗1晚。今集我哋就會揸車離開 Boonie Island， 出返荷伯特，去參觀大膽新穎嘅新舊藝術博物館，去酒莊邊欣賞風景邊食美味嘅午餐，購買當地嘅紅酒，遊覽歷史悠久嘅小鎮 Richmond。第6日一早，我哋就參觀一個動物保護區，尋找塔斯曼尼亞獨有嘅 Tasmania Devil， 探索摩爾溪中乳石洞，再去塔斯曼尼亞最出名嘅國家公園搖籃山。開始之前都希望大家俾啲鼓勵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第5日，今朝一早食完琴日買定嘅 pizza 早餐，我哋就揸車出返碼頭。好唔好彩啊！琴日天氣唔好就睇唔到星星。我哋9點鐘就嚟到碼頭等搭船出返 Boonie Island。我哋第一站會去新舊藝術博物館，喺碼頭揸車過去就大概1個鐘。另外都可以喺市區搭船過去，就大概30分鐘。佢哋嘅官網就有Museum嘅門票加船飛嘅 package。10點半我哋就去到 Mola 啦。呢度嘅感覺好舒服啊！我哋就喺出邊嘅餐廳坐低飲杯咖啡先。見到廚師好專業咁整緊燒茄子啊！嘆完咖啡，我哋就行過去 Mola 啦。呢個新舊博物館係私人嘅博物館，係由澳洲嘅富豪 David Walsh 所創立嘅，擺放咗300多件嘅藝術品，融合咗古代到現代嘅藝術。佢嘅主題就比較前衛同埋大膽，就適合喜歡新奇同埋一啲藝術嘅愛好者。咁我哋喺門口呢度即場買飛，每位成人就39蚊。呢個博物館一共有3層，我哋先去到最底嗰層，再一路行返上去。一入嚟就有一個酒吧，大家行到攰就可以坐低喺呢度休息下。入邊嘅作品呢就冇文字嘅說明嘅，建議大家 download 佢嘅導賞 app 就有詳細嘅介紹。我自己就好欣賞呢度嘅藝術品，係非常之特別嘅，有啲似香港嘅 M+ 博物館。如果離開荷伯特又中意藝術嘅，都好值得推介俾大家。行完博物館，我哋就去酒莊食午餐啦。揸車半個鐘，我哋就到咗 Cold River Valley 呢間酒莊。Cold River Valley 因為有住清涼嘅氣候，就成為當地一個酒莊區。有好多酒莊都坐落咗喺 Cold River Valley 呢度。我就預先喺網上 book 咗1點半喺呢間酒莊入邊嘅餐廳嗰度食午餐。Google 就評分4.6。一入嚟呢就係精品區，左邊呢就係賣酒嘅。
右邊呢邊呢，就係 reserved seat， 就對住一個好大嘅葡萄園。睇下佢哋嘅 menu，From the land 呢就有牛羊豬雞，仲有 wallaby。From the sea 呢就有海鮮同埋魚，都係20零30蚊左右，唔算太貴。另外仲有 dessert 同埋佢哋嘅酒。咁我哋就嗌咗呢個烤五花腩白豆泥，同埋呢個手撕豬肉可樂餅。另外嗌咗醃製羊肉、南瓜泥、薄荷酸芝士醬，仲有呢個芝麻脆皮藍鰭吞拿刺身、芥末木薯脆片。豬同羊呢煮得好嫩滑，個皮呢係炸得好脆嘅，佢個汁好好味，個魚都係好好食嘅，非常值得推介俾大家。甜品呢，我哋就嗌咗抹茶白朱古力 cheesecake 同埋開心果雪糕。食完飯之後呢，我哋就去咗買酒。如果大家冇時間嘅呢，都唔需要 join 佢哋嘅 tasting， 因為酒呢都係可以試咗先買。離開酒莊，我哋沿路揸車3分鐘就到咗 Coal River Farm。呢度呢就係家族經營嘅，賣 handmade 嘅 Tasmania cheese 同埋 chocolate。Coal River Valley 呢度呢，沿路都有好多間酒莊。揸車5分鐘，我哋就嚟到另一間酒莊 Purdue Duck Wine。呢度好多嘅酒莊呢，都可以俾你舉辦一啲 event， 例如結婚、生日派對等等。我自己呢就比較鍾意紅酒，但係佢呢度呢就淨係得一隻紅酒。無論係紅酒、白酒定 Sparkling Wine， 都係頭先 Frogmore Creek 比較多選擇。咁我哋就繼續我哋嘅紅酒之路，揸車10分鐘，我哋就嚟到另一間酒莊 Pooley Wine。呢度感覺好舒服啊，真係感覺同大自然好接近啊！咁呢間酒莊呢就比較出名，佢哋嘅酒係有攞獎嘅。酒一樣係可以試嘅，咁我就買咗一支紅酒。沿路試完酒，我哋就揸車5分鐘去到一個小鎮 Richmond。呢個 Richmond Bridge 呢，就係1823年由囚犯所建造嘅，佢係澳洲最古老嘅石橋。之後我哋就行過去聖約翰天主教堂。呢個教堂都係非常歷史悠久，建於1836年，係澳洲最古老嘅天主教堂。呢個教堂呢都曾經翻新過，入邊嘅彩繪玻璃呢都係新增嘅。出
面呢度係可以用卡嚟到呢㗎。而家已經係4點半啦，離開 Richmond， 我哋就要繼續揸上去 Launceston。由荷柏特去 Launceston， 如果唔停站揸車就大約要2個半鐘頭。6點半我哋就嚟到 Campbelltown 呢個休息站。我哋就喺呢度買咗啲嘢食，稍作休息下再出發。我哋終於到咗 Launceston 啦，而家已經係7點半。我哋驚餐廳閂門，所以就去咗食飯先，之後先去酒店 check in。我哋見到呢間日本快餐店未閂門就入咗去。咁我就嗌咗呢個 dinner box， 有三文魚壽司、吞拿魚卷、三文魚刺身、炸蝦同埋天婦羅。食完飯，附近有間 Woolworth， 我哋就去咗買生果。我自己就唔係咁中意食薯片嘅，但係就俾呢度嘅 Veggie Chips 吸引咗啊！冇麩質，不含乳製品，係純素嘅零食。呢個雜菜薯片有冬菇有豆，我好似冇見過。呢個 Avocado Chip 都好似比較健康。呢個 Half Price 區係可以買到平嘢㗎。我哋去睇下生果先。呢啲士多啤梨我見到佢係啱啱擺落嚟嘅咋。呢啲芒果2個半一個，圓碌碌㗎，係 Made in Australia 㗎。呢啲 mini 嘅梨同埋蘋果3個9一袋都好得意啊！最後我哋就買咗車厘子、芒果、士多啤梨、蘋果同埋薯片。第6日喺塔斯曼尼亞，我哋就會由 Launceston 揸車上去搖籃山。呢度就係我酒店房望出去 Launceston 市區嘅景色。朝頭早9點鐘，我哋喺酒店食咗個早餐先出發。佢嘅早餐都係平時酒店有嘅嘢食，款式就唔太多，但係味道唔錯。我最欣賞都係呢個蘑菇炒得好香。食完早餐10點鐘，我哋就出發去搖籃山。咁去搖籃山之前呢，我就 book 咗個 tour， 12點鐘去睇藍光蟲。咁我就 full email 去 book， 本來呢係要打電話去先付款嘅。
咁我就冇 local 嘅電話打唔到去，咁佢都好好啊，俾我 book，但係就要30分鐘之前去到先付款。由我哋酒店揸車去睇藍光松就大概1個鐘。揸下車，我哋就見到一個路牌啊，佢就指示住一個動物嘅保護區。咁我哋就立即加插咗呢個景點，因為我哋成個 trip 咧就冇去動物園嘅。其實而家已經係10點45分啦，我哋只可以得半個鐘頭喺呢度㗎咋，因為我哋11點半就要去到藍光松嘅售票處先俾錢。咁我哋就好快咁樣入去行個圈。呢度嘅門票咧就35蚊一位成人。呢個保護區咧係私人經營嘅，佢就保護一啲瀕臨絕種嘅動物，拯救一啲受傷嘅動物，治療，然後放生。哇，好得意啊！呢隻 Wombat 佢喺度食緊草啊！我係超級中意 Wombat 㗎，因為佢肥嘟嘟、腳短短，係超級得意㗎。好似唔見有鷹喎。啲鴨同埋天鵝都可以周圍行㗎。呢度睇動物係要 hide and seek 㗎，大家睇下揾唔揾到？
我哋就趕住去揾 Tasmania Devil 啦，因為我上2次嚟澳洲都冇見過㗎。揾到啦，係 Tasmania Devil 啊！Tasmania Devil 係塔斯曼尼亞特有嘅，佢哋係肉食性嘅有袋類動物，佢哋嘅性情比較兇猛。揾到 Tasmania Devil， 我哋就要離開啦。11點半，我哋就去到 Mole Creek Cave 嘅 Visitor Centre 嗰度俾錢。咁佢有3個 tour 嘅，咁我就 book 咗 Mara Cooper Cave 嘅 Underground Rivers and Glowworm Tour。呢個 tour 呢就比較易行嘅，同埋可以睇到藍光蟲，成人就每位26蚊。咁我哋就揸車去 Mara Cooper Cave 嘅停車場，然後行入去 entrance。喺出面見到冇乜人，但入到嚟原來呢個 tour 都好多人 book 㗎。我哋頭先去嗰個保護員喺呢度都有賣廣告喎，大家都喺呢度等緊啊！夠鐘啦，導賞員就帶我哋入去啦。洞入邊呢係好黑，同埋比較凍嘅，只係得10度左右。石嘅唔同形狀呢，係因為長年累月水流形成痕跡，同埋經過水一滴一滴咁樣慢慢形成嘅。藍光蟲嘅位置咧係唔可以影相嘅，咁我就唔可以影到俾大家睇啦。呢度嘅藍光蟲咧就唔算太多，佢哋就唔係一絲一絲咁樣掉落嚟嘅，佢哋黐咗喺石上面，好似星星咁。佢哋發光咧係因為要捕食昆蟲。睇完藍光蟲之後，我哋就慢慢行返出去啦。離開鐘乳石洞之後，我哋就揸車去 Cradle Mountain 啦。喺呢度去大概1個鐘頭3個字左右。2點半呢，我哋就去到 Cradle Mountain 搖籃山啦。咁我哋架車呢冇乜油啦，咁就喺 Visitor Centre 附近呢個自助入油機嗰度入咗油先。呢個自助入油機呢，就先揀咗你個 pump 油槍嘅 number。然後輸入你要入幾多錢油，再用信用卡付款。入好油呢，我哋就去泊車，然後行過去 Visitor Centre 嗰度買飛。搖籃山係塔斯曼尼亞必去嘅景點，佢係一個國家公園，亦都係世界自然遺產。佢有高山冰川流過而形成嘅湖泊、草原、雨林同埋野生動物，仲有好多條健行步道可以俾大家登山。但係冬季大約6至8月就會被白雪覆蓋，大家登山之前就要做好準備啦。成人1日嘅門票呢就29個8，就包 shuttle bus 嘅。買完飛，我哋就喺 Visitor Centre 呢間 cafe 嗰度食咗午餐先，因為呢度附近幾乎係冇餐廳噶啦。咁我就嗌咗 chicken wrap 同埋咖啡，咁個皮呢都係比較厚。
食完嘢，我哋就行去隔離搭 shuttle bus 去咗 Dove Lake 先。佢嘅 shuttle bus 呢就係循環線嚟嘅，一共有5個站。Dove Lake 呢就係最後一個站。佢最後一班車嘅時間呢係會按月份唔同嘅，夏天呢就會去到7點，冬天呢就只會去到4點。司機都會提住最後一班車嘅時間，如果 miss 咗最後一班車呢，就冇可能會行到返出去㗎喇。我哋就喺 Dove Lake 呢個站落車之後行入去。今日嘅天氣好好啊，超級舒服。有人喺呢度划艇啊！我哋到咗 Dove Lake 啦，就係呢個打卡位，可以睇到搖籃山主峰嘅倒影。睇下呢個行山徑，我哋就揀咗 Glacier Walk 20分鐘來回最短嗰條行山路線，因為同爹哋媽咪去，佢哋係唔行得耐噶，最長嗰條係可以去到6至8個鐘噶。咁我哋就沿住左邊呢條小路一路直行。沿路都係平路嚟嘅，非常易行，同埋好舒服。之後有啲梯級，但係都唔辛苦。好快，我哋就行到上 Glacier Walk 呢度啦。呢度可以望到成個 Dove Lake 嘅景色。之
後我哋就落返去搭 shuttle bus 去第二個 checkpoint。shuttle bus 隔離都有一個觀景室，可以欣賞到 Dove Lake 嘅。咁我哋坐車一個站去到 Walney Creek 就5點鐘，我哋今日最後一班車呢就係6點鐘，所以就要睇住時間啦。Walney Creek 係最多野生袋熊出沒嘅地方，佢哋通常都會喺黃昏出嚟。我哋係唔可以掂同埋唔可以餵袋熊㗎。我哋揾到第一隻袋熊啦，喺山坡上面啊！呢度又有一隻，呢度有一隻喺行人路邊食緊草啊！玩完袋熊，我哋就搭返 shuttle bus 離開 Cradle Mountain 啦。咁我哋就去咗酒店 check in 先，佢就係離 Cradle Mountain Visitor Centre 只有5分鐘嘅車程。之後先去食晚飯。咁我就 book 咗呢間酒店嘅餐廳6點半食飯。咁我就嗌咗呢個 Market Fish 魷魚配 Buttermilk Sauce 44蚊。個魚呢就好新鮮好滑嘅，但就淡咗少少，冇咩魚味。另外甜品嗌咗 Chocolate Ganache Pink Coconut Ice Cream 18蚊。朱古力係超甜 ，Coconut Ice Cream 就好有椰子味。另外 Tiramisu 18蚊都好滑嘅。食完飯我哋就返酒店啦，我哋會喺 Cradle Mountain 呢度住一晚，因為喺呢度返去 Launceston 就要2個鐘，咁我就 book 咗呢間屋仔喺山上住一晚，希望睇到星星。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影片嘅，都希望大家俾啲鼓勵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下一集我哋就會揸車出返搖籃山，去附近一個好有藝術氣息嘅壁畫小鎮 Sheffield， 再去塔斯曼尼亞嘅瑞士村 Grendelwald 打卡，之後由 Launceston 飛返悉尼，去悉尼必去嘅海灘 Bondi Beach，喺海灘附近人氣嘅咖啡店食午餐，再喺市區遊覽著名嘅景點，仲有喺悉尼塔嘅旋轉餐廳食豐富嘅自助晚餐。會有更多更精彩嘅內容，大家唔好錯過啦！